大家好啊，我係蘭哥。今晚香港咧就發生咗個突發嘅事情喎，就係有一個男子咧就持刀咧就諗住即係斬向一個女子啊嘛，咁啊俾警員開槍咧就射殺咗啦。呢件事咧發生喺大約喺香港時間晚上咧就係7點幾嘅，咁有一名嘅男子咧就闖入呢個屯門市廣場嘅當期嘅超市啦，去廚房個位置攞咗把刀啊，跟住咧就走咗去呢個地面嘅方向啦。咁啊職員梗係大驚報警啦。今日幾分鐘之後咧，今日警方咧就接獲呢個市民報警咧，就只有一名男子就持有呢個牛肉刀喺呢個商場同埋喺呢個街頭咧就走來走去。咁後尾呢個男子咧就突然間咧就衝咗入商場喎，就挾持咧就一名女子諗住即係斬落去。好啦，喺呢個時候咧，警方咧就開咗2槍，咁啊疑兇咧就被擊中呢個胸同埋膊啊，咁啊昏迷咧就送咗去呢個屯門醫院啦，最後咧就證實咧就不治啦。呢件事咧就令我哋聯想到咧，就早排咧就係有個男子啦，一個喺台灣嘅台北車站啊，就有咁樣持刀係斬人嘅事件。我相信兩個人咧都係精神出現問題嘅。今日呢條片咧就會有好多嘅影片啦，咁影片有好多都冇聲嘅，咁蘭哥咧就會同大家配音，究竟佢發生咩事好嗎？好啦，未開始講之前，如果大家未訂閱嘅，請幫手訂閱啦，請讚兩個分享俾朋友，如果有時間嘅話，請幫手睇晒廣告去，多謝大家支持。咁圖中呢一張相咧，就係呢個男子咧，就係呢個當期嘅廚房啊，攞咗把牛肉刀啊嘛，我估係牛肉刀啊，好長噶係嘛，咁喺街道咧就徘徊，就俾人哋拍咗落嚟啦。好啦，而家我哋即刻去片睇睇呢件事情嘅經過啦。好啦，第一條片咧就係由呢個廚房啊個 CCTV 拍到嘅，見到佢着住白衫呢個男子咧就去咗當期嘅廚房啦，就攞咗把刀啊，我估牛肉刀定好長係嘛。第二條片咧就影到呢個商場入邊係嘛。見到啲人望下呢一邊啦，突然間你會見到咧，一陣間咧就啲人就走開嘅喎。個黑色男子望一望啊，跟住啲人係好匆忙咁走開嘛，好驚咁走開，似唔似台北嗰陣時啊？好似啊，見到個白色衫男子啦，就挾持咗個女子準備吉落去係嘛。跟住咧啲警察就開2槍。呢條片咧就冇聲嘅，所以就聽唔到槍聲。一陣間咧有一條打直拍嘅片咧，大家會聽到槍聲，不過就唔係咁正面拍得到呢個男仔呢個樣啊。你見啲差佬都好快咪扯開咗個女仔先，而家先至睇下個男仔傷成點啊。好啦，而家開始就越嚟越多差人就走過嚟啦。呢個男仔而家都冇晒，喐都唔喐下，應該就死咗，即場應該係死咗添啊！第1、2條片都冇聲，所以應該要配音啊嘛。而第3條片咧，大家聽見咧好明顯有2聲嘅槍聲啊嘛。現場亦都聽見啲途人啊就好驚咁叫啦係嘛。呢件事情點樣發生咧？或者我簡單咁講一講先。咁屯門市廣場咧就喺呢個今晚15號啦嘅7點幾就發生咗一個一個男子就揮刀啦，同埋個開槍嘅案件係嘛。持刀個疑犯咧一度挾持咗個女途人，你見佢咧頭先仆佢喺度係想一刀插落去，好在呢個警方就及時開到槍擊斃咗先係嘛。我哋喺之前嘅3條片都見到啦。呢個疑犯咧就喺嗰個當期嘅廚房攞咗把刀啊嘛，跟住喺呢個街頭咧就徘徊，跟住就衝翻入商場。呢個情景似唔似我哋喺台北嗰個傻佬啊嘛？喺街頭咧就放幾個煙霧彈，跟住咧就持刀咧就衝咗入商場啦，同今次呢個好相似嘅。不過呢個香港男子咧就冇放煙霧彈啫。情節咧差唔多一模一樣。究竟係咪有精神病嘅人見到呢個台灣呢個人咁樣做，佢自己又咁樣做咧？情節好相似係嘛？大家都會見到好多啲案件咧就你抄我，我抄你嘅啫。
咁啊，大家都見啦，即係個男子撳住個女仔喺地下嗰時點啊，想一刀斬落去啊！咁啊，即係警員啊隨即開兩槍啦。咁其實個男仔咧都冇晒知覺噶啦。咁啊，差佬即刻點啊拉開咗嗰個女仔出嚟先係嘛？咁啊睇下佢個男仔死得未？咁啊應該都我諗嚟兩下都冇反應，應該都估到死得嘅。咁啊後尾就送咗去屯門醫院啦，就證實咗咧就真係死亡啦。嗱，根據香港方面嘅報章報導咧，呢個男子係咪衝入咗喺呢個屯門市廣場個當期嘅超市嘅？咁喺廚房嘅位置攞咗一把刀之後咧，咁啊超市即刻報警。其實今次都好快喎，係嘛？即係警方幾分鐘之後咧，已經係即係接到市民報警嚟咗街頭啦。因為其實警方要嚟咧，因為佢哋一路都有啲警員行必㗎嘛，點會嚟唔到啊？咁啊，大家諗下721，點解成個元朗區冇晒警察係嘛？你話呢啲唔係呢個官警黑勾結咧，真係冇人信啊！嗱，721原來而家又留翻啲消息出嚟喎。原來當時咧中聯辦咧就叫阿林鄭咁做，林鄭同意啊。咁啊當時開會嗰時咧，好多呢啲咁嘅即係高官，包括阿張建宗啊，張建宗都反對啊。佢話香港文明社會唔可以做啲咁嘅嘢啊嘛，係嘛？但係林鄭同埋呢個中聯辦咧一意孤行啊。咁啊問啲警區啦，好多警區聽到之後都嘩然。哇！點可以做啲咁嘅嘢？好多警區都唔合作，唔肯喺佢個警區做，只係得元朗警區肯做啫，係嘛？今日點解元朗警區肯做咧？原來鄧炳強咧就曾經做過元朗警區個指揮官嘅喎，大家知唔知啊？所以咧，點解個個警區都唔做嘅嘢，咁啊元朗警區咧就做啊？嗱，當晚發生721嗰陣時咧，咁啊大家電視有直播啦，係嘛？手機係直播啦。嗱，當時咧就傳啦喺警署咧，其他環頭警署咧，啲警員都覺得好氣憤啊！點可以做啲咁嘅嘢係嘛？一早話唔可以咁做㗎啦，係一意孤行要咁做係嘛？所以林鄭同中聯辦咧就搞到呢個香港警方咧同個香港市民咧就對立，就由721開始啦。好啦，嗱咁啊，你見到依家屯門啲警察都好快係嘛？今日超市打電話幾分鐘已經趕到嚟商場啊嘛，即係根本咧香港係有能力喺幾分鐘，就唔係好似當日嗰個咩元朗指揮官啊，30分鐘到都冇問題啦係嘛，30分鐘到梗係好多問題啦係咪？點會冇問題？咁啊，即係公道自在人心啦。以後你哋點樣改歷史啊？啲法庭點樣改口供係嘛？呢樣嘢我哋就唔評論啦。大家知唔知啊？喺呢個回歸之前咧，香港警隊咧係評為亞洲最佳嘅警隊喎。咁啊，回歸之後真係都變晒啦，係嘛？即係由最佳又唔知變咗咩嘢，唔知排第幾啦，係嘛？即係冇辦法啦，係嘛？即係乜嘢牌喺阿習近平手上咧，都會俾佢打爛晒。你睇下胡錦濤喂，當時交俾阿習近平呢個江山係嘛？江山如此多嬌啊！因為你有錢多又多朋友啊，點知搞到而家喂成盤局點啊？俾你打爛晒咯，剩翻啲阿非拉同埋呢啲邪惡軸心做朋友啊！啲邪惡軸心啲朋友就一個死一個死1個嘛。嗱，今日伊朗會唔會盡快死咧？我想伊朗都捱得幾耐㗎啦。嗱，咁我哋就樂見呢個伊朗倒台嘅係嘛？因為當一個獨裁者倒下咧，呢個嘅人民咧先至有得救有希望係嘛？你諗下伊朗。喂，女人都可以包住個頭，乜唔俾你去街係嘛？去街都要由頭包到落尾係嘛？好多限制，又唔可以接受教育。咁希望呢啲今日侵犯人權嘅事件咧，就盡快結束啦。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同埋收睇，拜拜。